姐姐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Lulu，幾多歲啊，Lulu？Lulu 係幾多歲啊，Lulu？而家32歲，結咗婚未？就份有冇小朋友啊？有一個小朋友，女仔，一靚女。幾多歲啊？係啊，好啊，咁你喺香港做嘢做咗幾耐啊2年。咁你個僱主係做啲咩㗎？你之前嗰個僱主？照顧小朋友，一個小朋友都女仔，跟一個家姐12歲。好啊，咁你平時有冇買餸煮飯啊？有啊，你識買餸煮飯。要去自己去街市係咪啊？係啊喺，天水圍嗰陣時，前僱主。天水圍，唔知係咪邊度啲相記得天水圍唔緊要啊，係啊。咁你識煮啲咩餸啊？講嚟聽下，煮啲咩餸？有鯽魚，蒸水蛋、炒飯嘅牛肉，平時咧有炒菜。好啊，咁你蒸魚點樣蒸㗎？可唔可以講嚟聽下個程序係點樣蒸魚啊？如果蒸魚咧，洗魚先，洗乾淨先，跟住咧擺落去，擺嗰個咩啊薑，跟住咧擺嗰個蔥咁樣，跟住咧焗Steam 幾耐啊？要點落係啊6、7分鐘係咪啊？係啊6-7分鐘咁樣。好啊，咁你識唔識煲湯啊，姐姐？煲湯識唔識？煲湯嗯，我食煲湯簡單嗰啦，啲識之前都有煲湯咁樣，好啊，好啊。介意。係啊。好啊，咁如果照顧公公婆婆你 OK 嗬？ OK，好啊，如果同公公婆婆或者小朋友 share room 你得唔得啊？打好啊，咁你喺香港做嘢咩原因啊？咩姐姐？點解你嚟香港做嘢啊？想我喺香港之前都